什麼經得起苦楚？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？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？皮膚都擦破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走，天空這樣藍，煙花最炸亦燦爛，是短暫也燦爛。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車廠能夠繼續做落去，全靠你哋嘅資金。我諗咗幾個辦法嚟改善車廠嘅運作，例如實行電腦化，仲有24小時輪班制。如果實行電腦化嘅，就可以減少人手，提高生產效率，仲可以加強對物流嘅控制。推行電腦化，咁我哋呢啲老工友飯碗係肯定保唔住啦。能夠增加生產效率係件好事。你放心去發展你嘅計劃，資金嗰方面唔會有問題。改革唔單止係錢嘅問題，亦都唔係好似你想象中咁簡單。我哋坐咗咁耐都未叫嘢食，你哋想食啲乜嘢？咁你哋有啲咩唔食㗎？矮瓜。今日幾好，而家兩兄弟同聲同氣。大哥，就喺呢度。雖然我哋嘅研發小組成立咗一段時間，但係因為資金有限，研發仲停留喺初級階段。希望大哥你可以投入更多嘅資金。我哋嘅車廠一直都同日本福川合作嘅，佢哋提供我哋發動機，點解我哋仲需要自我研發呢？大家都知道，發動機可以話係汽車嘅靈魂。而家所謂嘅自主品牌，其實用嘅都係外國技術。我哋要做民族品牌嘅汽車，但係就連一部自己研製嘅發動機都冇，咁唔係一個好大嘅諷刺咩？所以為咗打破呢個局面，你就堅持自我研發咯喎。我知道，以我哋而家嘅能力同埋技術，要研製出一部發動機係好困難。但係羅馬都唔係一日就建成嘅，只要我哋堅持到底，我相信總有一日會成功。呢句説話，第二個講我唔信，不過文雄講得出，我知道佢一定做得到嘅。其實中國人做自己嘅汽車，呢一個一直都係我哋爺爺同埋爸爸嘅夢想同埋心願嚟。文雄，呢個理想就靠你嚟實現啦。廠長啊，老廠長有急事揾你。哦，大哥，你哋一齊去。乜嘢電腦化，乜嘢輪班制喎？佢分明就係想將我哋班老工友全部都炒晒嘅啫。佢啱啱做咗幾日廠長啫，咁快就想過橋抽板啊！佢實在太過分啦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老廠長，我哋去做嘢先啦。好。阿爸，發生咩事？你係咪想喺車廠進行改革？要實行咩電腦化輪班制？冇錯，但係做乜咁大件事，你都唔同我好好商量？阿爸，呢個只係一個諗法啫。你知唔知道咩叫做軍心？工廠啱啱經過執笠個危機，啲工人情緒未曾完全平復，又搞咩新打擊？而家最重要係穩定，變動越少越好，唔係會影響士氣㗎，明唔明啊？我建議嘅改革都係為咗增加工廠嘅競爭力，係為咗工廠嘅利益着想。咁工人嘅利益同感受，你有冇考慮？
我雖然退咗落嚟，但係我絕對唔會乜都唔理。唔理係咩改革，企業最重要嘅係人，有人只有競爭力。廠裏邊嘅老工人對工廠個個忠心耿耿、盡心盡力。你唔可以為咗爭取新成績就唔理佢哋，唔要佢哋。何況你呢個新廠長啱啱上任，喺好多方面仲要佢哋幫你同支持你。而且我認為而家根本就唔係咩改革嘅時機。呢個廠長唔係咁易做，好多方面都要好好咁學習，急唔得嘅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邊個啊？哦，文翰啊，廠長。誒，點解得你一個嘅？文翰冇陪你周圍行咩？佢忙啊嘛，我叫佢做嘢，我自己周圍行下。誒，走。點樣啊？對車廠各方面建設有咩意見？哎呀，做車係你嘅專長，我哋又點敢班門弄斧啊？不過我聽阿文雄講，佢對車廠嘅改革有啲想法。我諗如果成功嘅話咧，可以大大咁提高車廠嘅生產力。有咩點解唔當面同我講？擰住頭揾你大佬嚟呃我？啊！你心裏邊仲有冇我呢個外父？有冇我呢個老廠長？咪住先，我大哥揾過你。阿爸，唔好誤會，我唔知道佢同你講過啲乜嘢，但係無論佢講乜嘢，都只係佢個人嘅意見。我真係唔知你兩兄弟搞乜嘢，就算車廠嘅有股份，都唔可以為所欲為，一手遮天。我睇咧係一場誤會啫。文雄做嘢一向都好有分寸啊，你唔好失驚無神就發火啦，搞清楚件事先講。咪係咯，公公啊，阿爸佢同大伯平時都好少溝通嘅，佢兩個又點會夾埋一齊逼你咧？再講啦，佢哋嗰啲有錢人啊就係咁噶啦，我同阿爸一早就領教過啦。佢有錢佢嘅事，咪唔記得呢間車廠係我同班老工友幾十年嘅心血嚟。只要我田豐收一日喺度，冇人可以亂嚟。爸，你唔好嬲，我一定搞掂呢件事。誒，偉華，我啱啱約咗阿長明去北大行下喎，有冇興趣一齊去啊？你係見到我唔高興啊，因為聽到我同阿長明去，梗係唔高興啊！嚟，又先講，做乜嘢啊？我又做錯乜嘢啊？我唔知你同我外父講咗啲乜嘢。總之，我希望車廠嘅事你唔好理。喂，我只係想說服你外父執行你嘅改革啫喎，咁樣係多管閒事啊？你話咗唔干涉車廠嘅事，轉個頭又向我外父施壓，唔係講一套做一套咩？我講一套做一套啊，都係為咗車廠嘅利益着想啫，唔通咁樣做錯咩？但係你對車廠嘅運作根本就唔了解。我唔需要了解嘅喎，你了解就得啦嘛。我知道，你外父係好固執，好多嘢你唔方便講，咁咪由我出聲咯。我都唔怕做醜人，我無非係想幫你清除障礙，等條路好行啲啫。我同你講，我外父做咗廠長已經幾十年，佢有佢嘅經驗同埋道理，冇錯，效益係重要。但係團結更重要，我已經決定咗改革計劃推遲進行。呢件事你以後都唔好再嚟。文雄，做大事嘅人一定要有眼光有魄力啊！管理唔同研發啊，唔係匿埋一個人做就得㗎啦，要出嚟面對群眾㗎。而且你而家係廠長啊嘛，你一定要有自己嘅見地，唔可以下下受制於人㗎。我再講多次，內地唔係香港，大家制度唔同，企業文化唔一樣，所以請你唔好將香港嗰套夾硬帶入嚟車廠。總之，我會喺我認為適當嘅時候先至開始。如果你為咗車廠好嘅，請你唔好插手。唔係，阻礙車廠改革嘅人，將會係你。
樹。人會老，樹會長高，有咩咁特別啫？你唔記得咗啦？呢棵樹係我同你同埋文雄3個人種㗎。記得，估唔到當年無心插柳，今日綠樹成蔭。所以話啫，天生天養，有好多嘢啊，真係唔使咁執着、咁刻意㗎。係咪連你都覺得我做得唔啱？點解兩個細佬咁睇我，個仔又咁睇我？我真係唔明，我做錯咗啲咩嘢？我諗係選擇嘅問題咯。有時你選擇做同埋唔做，除咗啱定錯之外，可能仲有其他更重要嘅原因。嗱，好似文雄咁啦，佢選擇咗唔推行改革住，可能佢而家要做一啲佢認為比改革更重要嘅嘢先呢。我明你講咩嘅，每個人覺得重要嘅嘢都唔同，所以先至有唔同嘅選擇。正因為咁樣，人先至會有咁多衝突。冇辦法啦，咁就要你自己稱下啦。究竟邊樣嘢先至係最重要？兄弟父子都一樣，人人嘅選擇都唔同，冇可能行返同一條路㗎。可能佢哋真係揀咗一條好迂迴曲折嘅路，甚至係一條爛路，但係你都要俾佢哋行㗎。點知道一條爛路將來行下行下，會唔會變咗一條彩虹呢？壓力越大，反彈力就越強。你越想操縱佢，佢就越行得遠。或者我真係應該學下點樣放手。樓咧係必需品嚟嘅，冇人話唔需要㗎。尤其係你呢啲單身寡仔啊，更加需要有層樓傍身。老細唔喺度，咁上嚟搞咩咧？係喎，點解我以前冇諗到嘅？以前諗到冇用嘅，最緊要係而家諗到，因為有我呢啲咁專業嘅 sales 為你提供最新嘅。呢個貪錢女人真係貪得無厭啊，連志明哥都想昆。藍天桃園、貝山面海、升樓盤喎，借嚟睇下。喂，哎呀 ，sorry 啊，污糟晒啦，我件衫新買㗎。睇得出，仲好貴添。我即刻同你去洗手間洗乾淨佢啊！嚟嘅啫，次都係。特登㗎喎。端端俾你整到成身都係魚蛋汁，我都唔明你㗎，咁鬼論盡啊！點樣做人哋秘書嘅真係？冇咁明，嗰陣幫我睇順你。你講咩啊？我係話你咁樣揩下咧唔乾淨㗎，要多啲水先得㗎嘛！嚟啊，嗱咁樣啦，嗱咁樣。喂，你整到我成身都濕晒啦！哎呀，唔使理啊，你出返去啊！唔係喎，呢度有風機喎，幫你吹佢啊！嗱，吹就乾。你出返去！我唔想再見到你啊！唔該，你出返去，出返去啊！唔想見到我，唔好出嚟咯。點解開唔到嘅？喂，有冇人啊？開門啊！人哋講兩句，你係心都軟晒。我遲一步翻嚟啊，你俾晒成副身家人哋都得㗎啦。下次嗰個貪錢女人再上嚟，一於落閘放狗。俊邦，你咁早翻嚟嘅？我冇，睇下你哋有冇作反啫嘛。我翻去做嘢先啦。做咩啊？心虛啊？係啊，我係將個女人鎖喺廁所啊，咁點啊？你咪傻㗎？人有咩得罪你啊？我係唔抵得佢成日四周圍叫人買樓啊！佢迷到你穩穩頓頓，我已經算啦，今次仲搞埋志明哥添，佢根本就係貪得無厭。就算係咁，你都唔使鎖人喺廁所㗎。秀峰係我朋友，你估外星人襲地球啊？下針對住佢做乜啫？外星人先冇咁貪錢市儈。你好似好熟人咁喎，我睇你啊真係外星人。黐線啊！你唔係外星人，點會周圍辣火頭啫？啊，仲有啊，揸住咁大個袋周圍走，入邊唔係裝垃圾，話有支死光槍喺度啊！係啊，攞出嚟射你添啊！嗱，你話你啊？
日光日白揸住個咁嘅爛鬼遮做乜？俾呢阿冇用啊嘛！呢咁嘅花紋唔該你換個把啦。唔化學嘅。我把遮啊！我把遮啊！佢把爛鬼遮啫，使唔使咁大反應啊？把遮係我媽臨死前俾我㗎。我見到佢全部掃晒翻嚟啦，有冇一把你中意嘅？全部攞晒都得㗎。無論你啲車幾靚幾貴，都取代唔到我媽送俾我呢一把。呢把遮唔係真係我擋子彈啊嘛？到底你知唔知道呢把遮嘅意義啫？你唔講我點會知喎？好細個，阿媽就生癌，佢好驚自己有一日唔喺度，我唔識得照顧自己，所以每一日就幫我準備好多嘢放喺一個大袋度，以備我不時之需。呢把遮就係佢當時買俾我。佢話就算佢唔喺度，都有人幫我遮風擋雨，保護我。所以咁多年嚟，我都好愛惜呢把遮㗎。但係而家都係整爛咗。對唔住啊，我唔知把遮對你嚟講咁重要啊，仲唔識死，算你孭住個垃圾袋添。算啦，可能阿媽都覺得我係時候自己要堅強啲㗎啦。放心啦。就算爆冇把遮撐你唔到，仲有我撐你咩？算罷啦，你笑笑我一陣啊，都當幫忙啦。喂，應承你咯，又唔笑你啦。做咩啊你？未見過人打籃球啊？好耐冇打波啦，心癮起啫嘛。你識打咩？係男仔識打㗎啦，我諗會做第一個打 NBA 嘅中國人㗎。就算你想啊，華山都唔俾啦。我都幾了解佢。有幾難明啫？個個父母都係咁㗎啦。我哋呢啲努力讀書咧，就為咗揾份好工；你哋呢啲咧，就成就屋企嘅事業。係咧？點解條路一定要咁行嘅啫？其實咧，我以前都成日駁我媽嘴㗎，又成日嫌佢囉嗦。但係而家我想聽佢囉嗦都冇得聽啦。所以你同我又好，你同華生又好，唔認同唔緊要啊，最緊要仲有偈傾啫，係咪？翻嚟啦，等我嚟，攰唔攰啊？都係咁啦。我煲啲人參雞湯俾你㗎啦，買杯出嚟。爸，喂，邊度贏啊？公牛贏緊。公牛今年贏咗70場喎，呢場有 Jordan 落場，超音速輸緊。但係我碰超音速贏咯。你唔係中意公牛嘅咩？
好多嘢都會變嘅。振波，我哋兩父子好耐都冇打過波咯，揾個時間打返場。好啊，等你得閒先。趁熱啊！你慢慢傾啦，我返房先。做咩啫？又鬧走個仔啊？你估我有躁狂症咩？係個仔冇嘢同我傾咋。睇下啦，個仔整咗成晚，嘥成擔心機先至黐翻好㗎。爛咗咪算啦，仲黐乜鬼啫？我都係咁同你個仔講㗎，不過佢話唔黐翻好唔得喎，驚你嬲啊！佢真係驚我嬲就好啦。你話俾佢知，阿爸冇咁小氣。咁唔該你自己親自話俾佢聽，我費事做你兩仔爺嘅傳聲筒。問題我同佢講嘢，佢聽得入耳先得㗎。啊，咁你就錯噃，佢都唔知幾在意你講嘅嘢。嗱，之前佢同公司賺大錢，而家又話用咩以地換樓，佢做咁多嘢，無非都係想得到你嘅認同啫。呢啲説話要你親自同佢講先有意思㗎。你嘅建議好大膽，你真係認為我哋國威可以做得到？國威上咗軌道咁多年，應該可以進取啲。我哋可以做埋鋼材加工，咁樣就可以同政府投標，由被動等生意變成主動咁接生意。咁樣我哋就可以包埋工程嚟做，咁工程嘅費用我哋都可以賺埋。做埋煉鋼加工就要添置大量機器同人手，咁注碼好大喎。注碼越大，回報越高嘛。咁風險都越高啫。你哋啲後生仔總係中意發夢，中意冒險。不過當年你有本事將國威由一間廢鐵廠轉型成功為一間煉鋼廠，我諗都值得俾個機會你試一試嘅。汪爺，你知唔知少良虧空公款，所謂行賄政府官員啊？我知，我都好感激你冇揭穿佢。後生仔個個都中意冒險，個個都想試下自己做唔做到大事。如果當年我唔放手俾你改革國威，你有機會成為一個出色嘅實業家咩？而家唔係咁嘅問題，汪爺，我係唔明白，你之所以成功，係因為你做嘢有魄力、有眼光、知人善用。而家少良佢，你講得啱。身為國威嘅老闆，係唔應該將國威作為賭注。但係身為個父親，我點可以連個機會都唔俾佢試下？你振邦仲細，或者將來有一日，你會明白我嘅心意。喂，振邦，係啊，幾時我哋兩仔爺打返場波？講忙你唔忙得過我，有心就一定有時間嘅。好啦，到時傾。Hello， 係我啊，大哥，咩事啊？冇咁耐冇聯絡，所以特登打電話問下你哋啫嘛。你哋好嗎 ？OK，加拿大呢度海闊天空，自由自在，唔
唔似得好似香港咁咩都俾人管住晒。你哋適應就好啦。阿少芬同埋阿青林佢點啊？哦，佢哋好啊，無憂無慮，又唔使見到啲唔想見嘅人，佢心情就好嘅噃。文石，你要記住，我哋始終係一家人嚟嘅。如果你有咩需要，隨時打電話通知我啊！你而家日理萬機，身負重任，有嘢冇嘢咧，我都唔會阻你嘅。電話費好貴㗎，係咁啦。呢啲屋企仲有好多啊，唔使攞啦。我點知你啊？你知你份人幾貪得無厭㗎啦。睇你中意攞到夠啊！我攞車先。你冇嘢啊嘛！我叫你過馬路睇車㗎啦，捧住咁大袋嘢。我而家又係我唔啱，你自己一個人手掌劈低我都係我唔啱。要嘈就翻屋企嘈，快啲執埋啲嘢先啦，仲醜唔夠咩？我有咩咁醜啊？醜得嗰啲人啊，仲係中意做嘢偷偷摸摸。你唔好成日拉埋舊時啲嘢嚟講好唔好啊？我做咩唔講得啊？我同你嚟咗加拿大之後啊，我都好辛苦㗎。呢度啊，悶到死，有一個朋友都冇。你翻下工之後啊，我連嗰啲唔啱 key 嗰啲人都有間錯埋一齊打麻雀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淨係得煮飯洗衫。我以前要做呢啲嘢嘅咩？而家咩都要自己落手落腳做啊！我做咩為咩事要淪落異鄉做阿四啊？我咪又係為咗你。哇！你移民嗰個又係你，而家唔中意呢度嗰個又係你，咁不如一齊翻香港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做咩事要同你嚟呢度移民啊？咪就因為你喺香港做嘢唔開心咯，我都係為咗頭家㗎咋。你有冇珍惜過頭家啊？你淨係識得死性不改。講嚟講去，你都係唔信我啫。唉，唔信就罷啦，我冇嘢好講啊。喂，你走唔走去啊？你唔嚟啊嘛？我都唔嚟。你係咪盲㗎？一家都唔睇人，黐線㗎！走開啊！I'm goddamn angry, don't follow me！小芬，咁耐唔見，做咩一見面就向我開火啊？魏天恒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係，上車上車。小芬，小芬啊！啊，真係冇諗過，一向好熱鬧嘅汪兆芬都會移居嚟加拿大喎。我自己都冇諗過㗎。話晒呢度咧，始終都唔係自己地方，有時真係想揾個 friend 傾下偈都冇。好多女人咧結咗婚之後，就係要修心養性，學做賢妻良母。不過嗰個一定唔係你咯。始終最了解我嘅都係你啊！係，想當年我追你嗰陣時，我落咗幾多心機啊！嚇！啲咁嘅陳年舊事仲講嚟做咩啊？老啦，你估仲後生嗰陣咩？都幾廿歲人咯。呢啲唔係叫老喎，呢啲叫魅力。你而家仲靚過以前啊！你都仲係咁識氹人，你啊夠唔似嗰啲會移民加拿大嘅人啦。我有生意喺度，得閒過嚟簽下合同啫嘛。你真係好鬼叻啊！又自己白手興家，仲可以啲生意做到咁大。咁你係華文石夫人，你哋華家又咪一樣生意興隆？你講佢係華文漢咋係嘛？我老公一早都已經同佢劃清界線㗎啦。咦，咁啊睇唔出喎，你先生都幾有志氣喎。呢度個景好靚啊！你喺加拿大咁耐，其實都冇細心咁睇過，原來呢度都有靚嘅一面嘅。或者啲同睇人一樣咯，經過一段長時間，你再回頭睇下，你先至會發現佢嘅優點。咁唔係樣嘢都可以翻轉頭㗎嘛？咁啊睇你選擇乜嘢啦。嗱，好似我咁樣，我都經過咁多年，先清楚我自己要乜嘢，邊一個人我係最在乎。誒，不如咁啊，搵日我帶你四周圍行下。雖然加拿大咧就悶啲，不過風景都唔錯㗎。你得閒咩？
你忙唔忙睇我點安排嘅啫。同當年一樣，你永遠都係我 first priority。凍咗好多喎！真係唔使我送你啊？你而家咪送緊咯，費事啦，一翻去文石誤會就冇啦。OK， 拜拜。拜。係點啊？話文石。魏天恒，少芬而家係我老婆嚟㗎，你唔好再纏住佢啊！使唔使咁大驚小怪啊？我哋老朋友聚下舊啫。聚舊聚到嚟屋企，臨走仲要攬攬錫錫，你真係咁都話冇嘢啊？你當我傻㗎？咁你以為我同你老婆做咗啲乜嘢？不過你識驚都好嘅，少芬喺你嗰度根本得唔到佢想要嘅嘢，跟住一個咁冇本事嘅老公，佢會幸福咩？你想講乜嘢啊？我講嘅係事實。你翻去攝高枕頭，諗下點解你咁冇用啊？如果你搞得掂你老婆嘅，佢就唔會咁多偈同我傾啦。喂，我同你傾咩啊？日又玩我，天又玩我，而家連個車都玩埋我。喂，做乜嘢啊？架車死咗火。咁黑仔，上車啦，過嚟我屋企飲杯酒啊！話電話去完 party 仲未飲夠。唔去啦，今晚冇心情飲酒。冇心情定係冇膽啊？你真係驚俾老婆鬧？我使驚佢，佢驚我就真啦。早晨，阻唔阻你？哦，唔阻，關我事啊？冇，頭先經過新記茶餐廳，見到啲蛋撻新鮮熱辣出爐，買幾個俾你食啫。趁熱。多謝晒喎。Thank you。其實我有啲嘢想問下你。我都估到你無事不登三寶殿㗎啦，咩事啊？以事論事，振邦個以地換樓方案
同你嘅賣地方案喺投資回報上面係咪各有利弊啊？可以咁講。係咁，今次你可唔可以幫下振邦啊？你想我說服華生接受佢嘅建議啊？佢考唔考慮，佢都一定會問過你意見嘅。咁既然兩個方案都有利有弊，如果你肯幫振邦嘅話，佢哋兩個會好快和解嘅。我唔係話一定要說服到阿爸啊，只不過如果連你都話振邦嘅方案係可行嘅，佢就會認真啲咁去睇佢份建議書，唔會淨係對人唔對事。不過如果唔係幾好嘅話，有佢都唔緊要。等我諗諗點同我華生講。你真係應承我啊？嗱，但係事先聲明啊，最後嘅決定始終喺班華生度。堂一個股神咁得閒嚟接我機，有啲唔正常喎。我唔正常唔緊要，最緊要個事唔正常嘛。係咪有咩料到？我班老友玩緊啲遊戲，我想睇你啱唔啱一齊玩啫嘛。有幾好玩先？我班老友收到消息，量子基金策劃緊拋空泰銖啊！而家成個亞洲都吹緊一個好大嘅資產泡沫，牽一髮動全身。如果係真嘅話，咁到時真會有一個好大嘅骨牌效應喎。股票冧，樓市就跟住冧啦，到時死好多人嘅喎。黐係騙嘅，就係我哋最有機會揾錢嘅時候啊嘛。你諗下啊？頭先見下嗰啲嘢，我翻去做份報告。聽日俾大家參考。華生，係咪有咩煩緊啊？你認為振邦以地換樓嘅計劃值唔值得搏啊？平心而論，我覺得呢個計劃太過進取同埋冒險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嘅，我認為值得搏搏。原因？當日我哋開會爭論呢件事嘅時候，樓價只係7、8千蚊一尺啫，而家已經升到9千蚊一尺啦。好明顯形勢比人強，遠遠超過咗理智同埋分析嘅範圍。既然理性同分析並唔係主要決定嘅因素，或者華生有其他顧慮嘅因素都未定。例如咧，因為你買嘅並唔係自己嘅眼光，而係振邦嘅眼光。華生，有興趣一齊飲杯咖啡啊嘛？好啊，喺前面嗰間酒店嘅 coffee shop，冇問題。點啊？杯咖啡啱唔啱你口味啊？你今日叫我嚟，唔係淨係想問我杯咖啡啱唔啱口味啊嘛？你知道啦，投資嘅嘢一分一秒都係講錢嘅。加上我做事就喜歡速戰速決，所以我想知道你賣地嘅事到底考慮成點啫？我已經決定咗以地換樓。你嘅意思係？我意思係就照你上次講嘅價錢，不過改為我出地，你負責起樓。將來賣樓套咗現之後，我哋按比例嚟到分配。乜你哋各位都想做埋發展商咩？投機炒賣嘅嘢唔似你嘅性格喎。唔係乜嘢都俾你估到嘅。點啊？要唔要考慮下？而家咁嘅時勢，都係你啲地主惡晒啦。好，我就叫律師準備，我哋隨時簽約。好，一言為定。有冇睇過我上次俾你嘅資料啊？有，你想以地換樓嘛？而家地產升勢，呢個地產項目至少會帶俾我哋各位幾十億嘅盈利。我想話用我哋部分嘅權益嚟到做抵押，我諗銀行會願意借錢俾我哋起新廠房嘅。理論上咧有抵押，銀行係唔會拒絕嘅。聽你嘅語氣，好似有啲保留咁。
在公嗰方面冇問題嘅，在私我同你識咗10幾年，我都係好奇啫。我覺得咧，而家樓市已經去到過熱㗎啦。咁好多廠家咧都似你咁以地換樓，但係樓價咁高嘅時候咧，風險都一樣提高嘅啫。呢樣嘢唔似你一向嘅作風咯。喂，你咁忙，一定要甩我底添。我係忙，不過我係一個守信用嘅人，我應承你嘅嘢唔會咁容易放棄。我都係喎。嗱，上次我贏咗你，睇呢次你爭唔爭氣啊？上次贏我嗰陣我得10零歲咋，你輸俾我慘咯。好，咁我睇你有冇進步啦。好啊。好到未老阿爸？後生可畏就真，睇嚟我都係時候將部分嘅生意交俾後生。我同魏天能傾過，決定異地換樓。你講真㗎？我記得汪爺同我講過，如果當年佢唔放手俾我改革國威，我就唔會成為今日嘅實業家。咁你真係肯聽我講阿爸？我費事有人翻到屋企啊，同我包拗頸，唔肯捧公牛贏啊！如果國威真係要擴大發展嘅話，需要嘅資金單靠賣地係唔夠。如果用你嘅方案，可能你可以幫公司揾到一筆額外嘅資金。所以，我放手俾你啦。你放心啦，阿爸，我保證。呢一個計劃最少可以幫公司賺50億以上。華文雄一世精明，佢都有衝昏頭腦嘅時候嘅。黎生，你真係答應佢以地換樓嘅條件啊？有咩問題啫？個樓市都就嚟爆啦！我希望你可以證明我呢隻決定係冇錯。用包證明俾你睇冇意思嘅。事實自然會證明俾你睇。就要你一鋪清袋。